多啲型，多啲型。咁之後咧，距離唔爭太遠嘅啫。是他們那種真熟晒喎，驚唔誒，剛剛你咪話4秒太耐，你咪話4秒太耐4秒太耐係啊。驚？1秒啊！應該就要浸耐。哦，唔係浸水唔關係，曬嗰下太耐。浸水係浸咗2分鐘度，等佢洗晒表面嗰陣咧，化物質。即係曝光。如果你洗唔晒佢咧，一笪啡色嘅喺度。即係咁耐。即係曝光曝得緊要嘅話，佢嗰啲黑白層就會深咗。唔係同相機一樣，相機一模一樣，不過佢係黑色，相機反而係白色，係咪啊？成日係咪咁啊？跟住定型。中間係清水。你拍唔拍？好。再清洗。係啊。好啦，大家開燈。實擺到佢呢度。拍到緊要啦。頭先咧4秒太耐啦，4秒。嚟多次，數4下啫，冇4秒。都冇4秒係啊，都係等陣。我再調光圈，阿 Sir 邊個光圈就邊度？最大先，頭先係8，要再細啲嘅光圈。哦，22啊，試下啦 ，OK。你2秒得啦。好，好，2秒。收兩下，不如上嚟花嗰條衫啦。好，關燈。關燈。攞上。唔係，等陣阿 Sir 對正咗，攞上。你都未對照。關燈。影緊關燈。就依家咁㗎，你定住啦，喺度對住得啦。好。定住啊，唔該。等陣。推到最頂。咁樣落到最頂。對腰。其實呢，咁啱佢已經對咗焦嘅喎。未喎。到最頂啦。OK，嗱，最整好光細啲。最細㗎，最細係啊，最細啊！細啲數4秒咯，真係。11、2秒啦，11、2秒啦，11、2嘢。16啊！係啊，16好啲。16好啲。係啊。都咁樣啊？試下啦。好。你識晒。恭喜晒！應該有嘢啦，出現啊，有變晒，黑晒喎都係。呢個係乜嘢？黑晒，即係1、2秒。一開一聲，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個環境太光？有機會可能已經打起好光啊，太光啦。點解要咁光喺度？其實呢張係咪頭先？其實呢張係咪頭先我哋玩嗰張啊？嚇？係啊，係佢啊！頭先我哋玩嗰張。係咯。玩嗰張擺翻落去咩？係啊。你唔知啊？你唔知啊？你死！你大嘅。我成日咁算啦，呢個屌。邊個擺翻落去啊？大嘅。我擺嘅咩？邊個擺落去啊？你擺埋落去嘅。冇。阿 Sir，邊個大啲阿 Sir 啊？冇擺落去喎，邊個啊？唔使得啊！剔佢啊！對焦。唔使啦，唔使，最頂啦，最高。係有似你啊！你咪確定㗎？其實今次1秒咯，唔係喎，有3張、4張紙依家，你邊有剩翻2張啱數喎。1秒啦，阿 Sir。可能真係最。真係都唔算黑房咯，睇到嘢嘅。咪咯，啱啱咪唔散開，
朝就好犀利，今朝。又係黑嘅。嗰啲有少少影喺度，好啲，好啲，好啲。自從經手開收手而家開燈，你睇下呢啲邊咧，佢有黑色嘅話咧，即係話咧，已經夠咗光。呢個見到夜晚開翻，夜晚開翻，夜晚開翻。因為中午真係特別啲啊，中午係風到咁樣，好盡㗎。好得爭一塊真係。叫學校買一塊咯，做資產買一塊咯。你山上有塊細嘅，封唔到細個塊。唔係擺人牆擺人牆。呢張其實都感光得太犀利啦，呢度灰晒，即係話太光啦呢度啲雲。着晒中午時間着晒。5點過翻嚟。阿 Sir 7點嚟過，開燈啊！即係我轉頭去深水埗買咗塊布咯。開燈喎！開。點解有兩格嘅？啊，呢個係咪？因為感光嘅時候呢啲部分咧感光多咗。兩格拉嘅。咦，我反轉咗嚟晒喎。底面反轉咗，自己反轉晒。但係佢中指即係點指出？都係完全反轉咗。大家發呢個嘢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睇到呢張 OK 啦，唔 OK 啦，X 光啦，唔知照 X 光係咪？算啦，晏晝啊依家。呢張都曬咗少少出到嚟嘅，咁都幾啊？睇到。因為真係好中午啊，發覺。你得唔得啊？右手邊雲睇到。嗱呢張其實雖然暗咗，但係 sharp 嘅呢張。前後倒轉。我真係唔見啊！我想鋪兩層，鋪一層。嚇？你呢啲鋪兩層，你鋪一層。好啦嘛，鋪曬啦，咁唔知咩？上面買下。阿 Sir 啊，唔係呢隻咧先係防透光㗎，因為佢係。再加阿 Sir，大福嗰啲點啊？可唔可以而家洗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大嗰啲咧，於一種危險嘅一世，我覺得。真係懷疑。係啊，你都我都唔講出嚟點解？用呢個兜嚟處理。因為呢個兜要佢嘅。大喎，啊，入到上得幾大？所以有呢個係啦。到時呢個咧就超流光，到時咧真係哦冇咯，咁就冇咯。到時真係要咧揾3兜嘢定影變影，拍晒嗰啲字幕或者站3啲。阿 Sir，我知道邊度可以做啦。C7嗰個